大家好啊！咁今日同大家咧嚟到東區嘅寶龍城咧睇一套我哋精裝房改造嘅單位。咁呢個單位改動得咧係幾多嘢嘅。咁你一入嚟咧見到呢個凹位咧，我哋就做咗個鞋櫃啦。咁原本咧發展商咧電商嗰啲位置咧，其實我哋都係原位開咗出嚟㗎啦。咁咧下邊咧業主咧亦都要求咧有一個咧位置咧可以放拖鞋嘅，咁所以亦都係可以抽拉出嚟咧放一個拖鞋啊。咁其實入邊咧呢度咧亦都咧係一個後邊一個大理石嘅板喺度嘅。咁啊睇落去咧更加高貴啦。咁啊同埋業主咧幫佢做咗一個全屋嘅智能嘅一個系統喺度嘅。咁咧入嚟啦，咁其實我哋呢邊咧係一個4房嘅單位，咁我哋會見到一個書房嘅，咁入邊位置咧，咁我哋亦都係衣櫃位置全部都係配好咗圓弧啦，咁後邊咧係一整排嘅一個書台嚟嘅，咁呢個單位咧其實睇落去咧好舒服嘅一個書台，個顏色搭配亦都非常之好啦。咁同埋大家留意一下啦，我哋中間呢個格柵啦，我哋上下咧係有一個燈帶嘅效果嘅，咁原本嗰啲插蘇位置咧。我哋喺格柵咧，亦都係預留咗個空間咧，係俾佢咧做一個插咗嘅位置，咁所以喺個格柵睇落去咧會更加之漂亮好睇嘅。咁上面亦都係有玻璃門帶燈帶啦。咁我哋再出去呢個客廳睇下。咁我哋一嚟到呢個客廳啦，咁首先見到我哋一個電視嘅背景牆。咁個電視背景牆咧，我哋咧做咗一個抽拉式嘅一個電視機嘅設計啦。咁側邊亦都係有一個收納空間嘅。咁譬如有啲格柵嘅門啊，亦都係可以擺到嘢嘅。咁側邊亦都係有圓弧設計啦，咁睇落去咧，成個收納空間咧亦都有啦，設計感亦都有。咁我哋嚟到呢邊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其實我哋客廳原本側邊呢條燈帶咧係冇嘅，咁咧業主叫我哋後加呢條燈帶上去咧，咁變咗咧你唔開主燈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呢個單位咧都非常之夠光㗎啦。咁個燈帶個氛圍咧就往上面打啦，咁喺一個精裝房改造非常之一個好巧妙嘅一個燈光效果設計啦。咁我哋嚟到我哋一個陽台啦，咁陽台咧我哋做咗一個大落地玻璃嘅設計，咁啊視野咧非常之好噶啦。咁地下咧我哋都係幫佢鋪咗一個呢個塑木地板啦，咁睇落去咧亦都咧係比較一個田野風嘅。咁後邊我哋做咗一個洗衣機櫃，咁同埋呢個側邊位置咧，因為業主咧佢平時咧可能會中意飲翻兩杯啊，咁呢個位置可以俾佢擺下啲酒啦。咁後邊我哋做咗一個木飾面嘅一個長板喺度咧，咁啊幫佢再點綴一下呢個單位啦。咁我哋嚟到呢邊啊，呢邊咧我哋咧就放棄咗一個傳統嘅餐台，咁咧業主咧叫我哋幫佢做咗一個吧台嘅設計嘅，咁咧側邊亦都帶好多圓弧啦，咁同埋側邊呢個餐邊櫃咧，同我哋呢個隱形門咧其實係一體嘅，只要我哋一閂咗呢個隱形門咧，當你睇落去之後咧，成個單位咧就好似一幅牆咁樣啦。咁我哋呢個餐邊櫃側邊亦都係帶好多圓弧嘅設計啦，中間亦都有層板，亦都有發光嘅燈帶，咁咧亦都配咗軌道插蘇，同埋咧後邊咧亦都係嚟同一個鞋櫃嗰個大理石紋咧一樣嘅一個飾面板嚟嘅。咁我哋側邊咧原本係一個飄窗嘅位置，飄窗嘅位置係唔打得嘅，咁所以我哋亦都係幫佢做咗一個收納嘅櫃咯。咁可以有櫃桶，可以俾佢擺更加多嘅嘢。咁同埋咧大家可以睇一睇呢邊係咪個廚房？廚房我哋亦都係有改造到嘅。咁我哋原本將廚房嘅牆同埋一個玻璃門咧係拆咗嘅。咁我哋將個雪櫃咧就移咗嚟呢邊，做咗個嵌入式嘅冰箱。咁裏邊咧原本唔啱顏色嗰啲門板咧，我哋亦都係幫佢全部換翻晒同客廳同一樣嘅顏色啦。咁睇落去咧亦都係非常之好睇嘅。咁呢度咧係一個隱形門，咁我哋推開佢之後咧，咁又到嚟咧就可以去到我哋一個3個房間嘅一個空間啦。咁我哋首先見一間呢個長輩房啦，咁長輩房咧比較沉一啲嗰啲顏色嘅。咁我哋做咗一張榻榻米床啦，後邊有床頭板燈帶啦，咁側邊咧亦都咧係做咗一個衣櫃嘅一個設計嘅。咁我哋嚟到呢間兒童房啦，咁兒童房一個設計咧，咁我哋係做一個榻榻米嘅樓梯設計啦。咁下邊亦都係帶好咗燈帶噶啦，咁後邊亦都有床頭軟包啦。咁我哋咧利用呢個飄窗嘅位置咧，做咗一張1.5米嘅床。咁後邊咧亦都咧係有一組咧好靚嘅一組綠色嘅衣櫃。咁同埋後邊呢度咧，亦都係搭配咗一個咧比較樹紅嘅一個洞板喺度嘅。咁兒童瞓喺度咧，咁啊更加之舒服啦。咁我哋再睇我哋呢個主人房啦。咁啊主人房咧原本係廁所對住床頭嘅，咁業主咧亦都叫我哋咧將佢做翻個 L 型嘅衣櫃啦，咁啊唔好對床頭啦，全部用黑玻璃嘅設計，帶好晒燈帶噶啦。咁我哋嚟到呢邊咧，亦都係利用咗個飄窗，一整排榻榻米全部做過去，咁咧變咗個空間感咧係更加之大。咁同埋咧，我哋亦都係利用咗一個書台咧嚟做一個分隔，咁變咗呢個位置亦都可以做梳妝台啦，亦都可以做床頭櫃，上面而家係燈帶全部亦都可以收納嘅。咁啊，唔知你對呢個單位精裝房改造成點啦？咁如果你覺得有需要嘅，咁歡迎可以隨時聯繫我哋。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